歡迎大家，早晨，我係代表 Microsoft 嘅 Winnie。今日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 Microsoft Webinar 嘅 series。喺一連串嘅 Webinar 入邊呢，我哋會邀請唔同嘅嘉賓嚟到去講，每一次有講一個唔同嘅題目。好，如果你想睇翻我哋過去嘅一啲 webinars 同埋嚟緊嘅有啲乜嘢新嘅題目呢，就可以去我哋呢個 aka.ms/eventshub 嗰度去睇嘅。我重複嗰個 link 呢，就係 aka.ms/eventshub。好，今日我哋好榮幸請到 Nintex 北亞地區經理 Aaron許經理嚟到我哋呢一度。我哋今日嘅題目呢，就會係業績飆升秘笈。咁你都知啦，呢一個呢，就係近排呢好流行嘅一個 topic 嚟嘅。咁大家都想睇下我哋嘅業績呢點樣可以做得再好啲。咁呢，所以呢，我哋就今日邀請到 Aaron 呢上嚟呢度同我哋講解一下佢有啲乜嘢方法啦。咁喺我將時間交俾 Aaron 之前呢，咁我有一啲喺個畫面上邊嘅一啲嘅嘢呢，想同大家講嘅。喺個畫面嘅左手邊呢，你哋就會見到一個 Q&A 嘅一個 chat box。咁如果喺我哋一陣間嘅呢一個 webinar 嘅環節嘅時候，大家有任何嘅問題呢，就可以喺呢個 Q&A 嘅 chat box 嗰度呢去打你哋嘅問題嘅。咁喺呢個節目完咗尾聲嘅時候呢，我哋就會一一去解答大家嘅問題㗎啦。咁你見到你個畫面嘅右手邊呢，就會有一個呢。今次特別嘅呢一個嘅 offer 係由 Nintex 俾我哋嘅一個 offer 嘅。如果大家有興趣關於呢一個題目有任何嘅嘢呢，你都可以去撳入去嗰個 offer 度去睇下嘅。而今次我哋呢一個嘅 webinar 呢，亦都會係錄低咗佢嘅。咁之後呢，我哋就會俾翻大家呢一個嘅錄低咗嘅呢一個 recording link。咁之後呢，你就可以去聽翻今次嘅呢一個節目啦。好啦，咁我唔阻住大家啦，我哋而家咧就有請 Aaron 去同我哋介紹下佢呢一個嘅solution 啦。OK，咁早晨咁多位朋友，咁我就係 Aaron，就係 Nintex 嘅 North Asia 嘅 Territory Manager 嚟嘅。今日好榮幸啦，能夠上到嚟同大家分享一下啦。我諗頭先啊 Winnie 都講咗咧，就係話嗰個業績飆升嗰個部分啦。咁大家好關注就用咩更加有效嘅方法，能夠令到公司嗰個 operation 咧更加有效去做啦，更加容易 engage 到啲客人咧 deliver 最好嘅 services 俾佢哋嘅。咁稍後時間我會講一講現時嗰個 trend 係點樣，同埋有啲咩嘅平台或者咩方法我哋能夠比較容易去 direct 或者係 acquire 一啲嘅 application 嘅。咁我諗咧好多時候都講啦，幾十年前同埋過往10年啦，其實個世界都轉變咗好大㗎啦。好多時候呢家咧，大家一般嘅 user 咧個能力比以前強咗好多，就唔係好似以前咁樣，就係話我有啲 IT 嘅 solution 咧，要往往係同個 IT 部門去攞啲意見啊，或者攞啲要求。好多時候佢哋就係攞住個手提裝置，跟住已經可以攞到一啲 apps，然之後解決到自己嘅問題嘅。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其實今時今日咧個用戶嘅要求係高咗好多，佢哋希望係好快速地已經能夠有好有效嘅方法幫助到佢喺嗰個業務上去做一啲嘢嘅。咁呢個正正亦都係啦。咁如果用傳統嘅方法去做，未必可行㗎啦。咁我稍後時間會講一講俾大家聽，有啲咩平台、有啲咩嘅方法喺度，亦都點樣能夠令到好多嘅 partner 佢哋改變咗自己嗰個方式去 deliver 啲 solution。往往佢哋都係睇翻嗰個 market 上面有個需要，預先已經做定一啲 application 出嚟，而使到大家有效去做呢件事嘅。OK。咁有一樣嘢咧，成日都講啦，我哋希望就係喺嗰個業務上邊咧，就係複雜簡單化，但係好多時候咧，實際環境係調翻轉嘅，好多都係簡單複雜化咗。咁喺傳統嘅企業裏邊咧，好睇翻呢個 slide 裏邊啦，你見到左手邊就係啦，我哋好多唔同嘅 system 嘅。好多時候我哋咧都會花咗好大嘅 effort 落去，就話嘗試做啲 system integration，然之後就 deliver 一個 solution 出嚟。但係呢個往往就唔係個 user 嘅期望嚟嘅。其實真真正正有好多嘅情況咧，我哋可以將佢簡化咗去。咁喺實際個業務裏邊，或者一啲嘅客戶方面咧，佢哋能夠更加有效得到最好嗰個 services 嘅。OK。咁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過往呢幾年裏邊咧，大家都好多 jargon 會出現咗㗎啦，又講啲 social networking 啊，有啲 machine learning 啊、big data 啊，或者啲 cloud computing 嘅。其實呢啲已經唔係話好嶄新嘅科技啦。過往呢5年裏邊，其實好多企業裏邊咧，已經係應用咗呢種技術落去㗎啦。咁
咁多種唔同類型嘅 technologies，究竟係點樣能夠令到間公司能夠好有效咁將佢整合咗呢？我哋以前叫 system 嘅 integration，今時今日我哋叫 business 嘅 integration，因為有個 business value 最有效咁樣去做呢件事嘅。咁啱啱講俾你聽嗰個 platform 呢，就係其中一種方法係可以能夠令到大家用比較簡單嘅方式咧，短嘅時間裏邊咧，已經能夠做到呢個效果嘅。咁有少少 information 睇到啦，都有啲 research company 佢哋 show 出嚟啦，就係話其實咧，今時今日裏邊喺嗰個業務裏邊咧，其實個轉變係好快速嘅。以往可能講緊一個 project，或者我哋諗就係話係咪3年5年都係能夠仍然用緊相同嘅方法、相同嘅系統去做咧？但係今時今日已經唔 work 㗎啦。可能講緊就係話3至5個月時間裏邊咧，其實已經有個 change 喺度，所以一定要有個好有效嘅方法能夠 fulfill 到呢樣嘢，幫到佢哋嘅。咁而第二樣嘢，頭先我開頭都講咗啦，啲 business user 今時今日咧，佢哋比較 mature 好多㗎啦。好多時候佢哋自己嘅能力咧，做啲比較簡單嘅 application，反為咧就係話喺 IT 嗰個部分係點樣 enable 到呢啲 user 佢哋自己去解決問題，instead of 每一樣嘢都經 IT 嗰個過程裏邊去提供一啲服務落去嘅。咁而第三樣嘢最關鍵咧就係話做一個 system 出嚟咧，以往我真係用好多唔同嘅 language、唔同嘅 technology 去做啦。但係今日咧好多時候啲 system 咧，我哋係 visualize 嘅 graphically 俾佢 configure 到個 system 出嚟咧，呢個係比較有效嘅方法嚟嘅。咁啊，數據顯示咗出嚟啦，26% 嘅 digital leaders 係更加 profitable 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大家好關注嘅地方啦。點樣能夠令到個業績飆升啊，或者整體盈利嘅去提升呢？但係個 digital transformation 裏邊有啲更加有效嘅 platform 能夠幫得到大家嘅。好啦，咁我哋睇到呢一張 slide 咧就好簡單嘅啫，一邊就左邊就 IT challenge 啦，就係 IT 部門裏邊現時仍然都要面對有好多以往做咗落嚟比較 legacy 嘅 system，佢仍然繼續要 maintain 落去。咁第二方面咧就係 line of business，真真正正喺唔同嘅 business unit 裏邊，佢哋有唔同嘅要求裏邊，佢期望係咩咧 ？agility 咧，好快速、好 dynamic 咁樣可以做到啲 solution 出嚟啦。咁呢兩樣嘢係個要求喺度啦。咁點樣能夠喺一個我哋叫嶄新一代裏邊 next generation 嘅 solution 或者啲 platform 上面去做咧？跟住落嚟我就話俾大家聽啦。好啦，你見到呢個熒光幕呢，我哋係代表緊 Lintex 呢間公司啦。我哋平台上面有唔同嘅 product 喺度，都能夠幫手 fulfill 到呢樣嘢嘅。咁由左至右我輕輕由左至右我簡單咁樣講解一下裏邊嘅功能係點樣啦。咁好多時候我哋呢公司裏邊啲 solution 呢，我哋成日話 workflow，因為每一個都係一個工作嘅流程嚟嘅。等於你去到銀行，你話我要申請貸款，其實都係一個流程。只不過裏邊係用個 manual process 填一張 paper form 啦，抑或電子表格裏邊去填啦，或者喺裏邊個 approval process 裏邊係咪能夠 automate 到佢咧？用咁嘅角度去睇件事，每一樣都係 visualize 得到嘅。最大嘅好處就係話，當你 visualize 到成個 process 咧，你就可以 continuously 咁樣可以做到啲 improvement 去，所以能夠令到嗰個公司嗰個內部啦，或者對外對客戶嗰個咁樣嘅 performance 係提升咗落去嘅。呢個我有個 workflow 嘅 solution 喺度啦，一陣間我話做個 demonstration 俾大家睇到，咦，大致上用咩方法能夠將嗰個流程好簡單地用個 browser 裏邊已經設計到出嚟嘅。咁而第二樣嘢就好多人每一日都會面對㗎啦，就係啲 e-form、electronic form 嘅。咁嗰個亦都係我哋其中一個 product 啦，好 popular，好多 user directly 自己已經可以能夠做到呢啲咁樣嘅 e-form 出嚟㗎啦。咁而第三個咧，亦都係我諗今時今日冇人唔要㗎啦，就係一個 mobile 嘅 solution。因為大部分 user 都係攞住個手提裝置裏邊，無論去 tablet 又好或者 smartphone 都好啦，anytime 佢都係 engage 嘅，無論係 submit information request for approval 啦，或者真係做一個 approval 嘅過程嘅。咁 mainly 咧，我哋好多嘅客人裏邊咧，用咗呢3個產品咧，佢哋都能夠 build 得到自己嘅 solution。亦都係啦，我哋亦都有好多嘅 solution partner，有1000幾個嘅，咁所以亦都係好方便咁幫助到佢哋能夠好有效咁樣能夠 realize 到出嚟㗎啦。OK，咁而喺我哋右手邊嗰啲咧，就係另外一個部分嘅嘢嚟㗎啦。我哋知道今時今日好多 cloud 嘅 service 喺度嘅，可能有啲真係喺個 Azure 上面一啲嘅 ML 或者其他啲嘅 big data 嘅 solution，林種種嘅嘢咧。咁我哋亦都係 prepare 咗好多嘅 connector 喺度，所以啲 developer 基本上就唔需要話慢慢去 manage API 各方面啲東西，已經能夠將唔同嘅 system 裏邊 connect 埋一齊，能夠 create 到個 business value 出嚟嘅。咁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好多時候講就係話好多嘅 document，可能我用啲唔同嘅軟件裏邊 prepare 咗啲 document 嘅各方面啲嘢，又或者用個 SharePoint 裏邊儲存好佢。但係歸根究底，可唔可以再 further automate 咗佢咧？舉個例，我係個 salesman 嚟嘅，我喺個 Dynamic CRM 上邊，可能我已經 create 咗 customer record，我亦都有啲 proposal template 喺度嘅。咁係咪可能夠撳一個掣，咁 automatically 已經 create 咗一個10頁、100頁嘅 proposal 出嚟咧？所有呢啲嘢喺我哋嘅平台上面，亦都可以俾你選擇得到出嚟，真真正正做得到 workflow and content automation 呢個效果出嚟㗎啦。
咁當然啦，做咗好多嘢，我哋講嘅 execution level 嘅嘢啦。咁有冇啲係一啲嘅 monitoring 啊、reporting 啊，或者一啲嘅 intelligence 去了解翻呢間公司裏邊究竟有啲乜嘢係 automate 咗，或者有啲乜嘢可以能夠 automate，能夠再 further improve 嗰個 operation 嘅 efficiency 咧？咁所以 that's why 我哋亦都有個產品叫 Lintex Archive，亦都係做一啲 BI 嘅。咁當然啦，我哋亦都係用 Microsoft 嘅 Power BI as 嗰個 presentation layer，所以大家好容易亦都好方便咁樣能夠應用得到落去㗎啦。好啦，咁當我講咗好多一個平台上嘅嘢啦，咁好多人都話，咁其實即係做咩嘢呢？個 workflow 裏邊，咁你個畫面上面你見到啦，有好多唔同類型嘅 application 咧，呢啲都係我哋客戶裏邊佢哋會係用個 workflow 嘅 solution 裏邊去做一個 improvement 嘅。舉個例啦，做一啲 contract 啦，咁嘅 contract 嘅 generation 啊、automation approval 啊，填一啲electronic form 各方面啲東西啦。咁亦都係好多時候，呢家係多咗啲乜嘢呢？就係話一啲嘅 field service 嘅，就係話啲同事，我舉個例，我可能係政府部門買個員工，我需要去當係一間酒樓咁先算啦。去到酒樓裏邊，我要巡查翻裏邊有冇啲地方有問題喎。咁可能入到酒樓裏邊某個廚房裏邊你冇咗嘅 internet 嘅喎，咁但係都唔緊要啦，因為你都可以用到我哋嗰個手提裝置上面 application 入到去影一張相啊，或者錄一個 video 啊，填一張 form，咁係咁有效嘅方法能夠令到佢哋嗰個 operation 能夠做到啲 improvement 嘅，更加有效咁樣去 capture 到啲 data 翻嚟啦。咁而另外一樣嘢呢，我喺咁多嘅 application 裏邊，我最中意係邊個呢？就係話同一啲 employee 嘅 engagement 有關嘅。如果一間公司裏邊可能有8000個員工，因為今時今日 Office 365呢個平台都好受歡迎嘅啦，已經係。咁喺裏邊可能 assign 一啲 license 啊，甚至乎啲員工裏邊開一啲 email account 啊、一啲 Yammer 嘅 account 啊、Forever SharePoint Online 嘅 account，林種種呢，其實都幾費事失事嘅。如果以往嚟講做一個 employee 嘅 onboarding 咧，可能用半日時間都未必做得到。但係今時今日咧，我哋個產品上邊咧已經預先做咗好多啲 connector 喺度㗎啦，所以只係 visualize 咁樣 drag and drop 落到去之後咧，已經好容易填咗一張新嘅員工張 form 咧，喺後邊已經嘅 back-end system 做晒好多 provisioning 嘅東西啦。咁所以一講到 workflow automation 咧，就唔係單止就係有人 submit 個 request 或者個 document 嘅 review approval 咁簡單，好多時候同啲 provisioning 咧亦都能夠幫助好大㗎啦。OK。好啦，咁呢度咧就將佢歸咗一啲類別啦，因為通常都係㗎啦，啲朋友都問，咁究竟係我係 finance department 嘅，有啲乜嘢嘅好 popular，或者大部分機構會用 workflow 呢啲 solution 去解決嘅咧？咁你見到啦，好似啲 finance 嗰啲有啲 travel request 啦，或者一啲係講嘅 information technology 嘅 IT request 啦、service help desk 啊各方面啲東西咧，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去做嘅。最有效或者最大嗰個得着係點樣咧？就係話有好多時候做完咧，我哋好容易 monitor 得到，究竟有嗰個 SLA 各方面啲嘢係咪真係 meet 得到嘅？如果有問題出現嘅，究竟個 bottleneck 會喺邊一度咧？我哋全部可以 visualize 好多嘅 reporting 可以睇得翻出嚟嘅。好啦，咁我講咗咁多啦，可能基本有個概念喺度咧，就會知得到就係話，原來個 market 上面有個好大 changes，因為個 user 嘅 expectation 會改變咗，因為市場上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technology 使到，點樣能夠將佢好有效咁樣 integrate 咗 create 個 business value 出嚟咧？咁 Lintex 呢個 provide 一個好好嘅平台出嚟，有好多唔同嘅產品去幫得到大家嘅。好啦，你見到個熒光幕上邊咧，呢個係乜嘢咧？係一個 Office 365上面嗰個平台嚟嘅。咁裏邊咧，我哋咧就入到去嗰個 SharePoint Online 啦。我依家做咗一個好簡單例子，一個 travel request 嘅。好啦。咁我入到去之後咧，我想顯示俾大家睇就係話，究竟有幾咁簡單能夠 create 到一張 e-form 出嚟，究竟幾咁簡單能夠做到個 workflow 嘅。咁大家有個 idea 先嘅 ，OK。咁我見到呢度上邊有幾個 option 喺度啦，你 Lintex workflow、Lintex form 啦，OK。咁我哋入到個 Lintex form 裏邊，咁佢就會 populate 咗一個 designer 出嚟嘅。咁啱大部分嘅 designer 個 look and feel 都係差唔多㗎啦。In the middle 咧就係個 design canvas 喺度啦，左手邊有一打嘅唔同嘅 control，好方便去 drag and drop 擠咗喺中間裏邊去簡單地 design 種 form 啦。咁一陣間我再講多幾個 key point，等大家 get 到嗰個 idea 係點樣能夠有效，甚至乎可能你自己係個 user 嚟嘅，你都 feel comfortable 自己都 manage 到張 e-form 嘅。好啦，咁呢個咧中間就係嗰張 electronic form 喺度啦。OK， 你見到啦，好簡單有啲唔同嘅 data field 啦。OK。咁而左手邊呢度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control 嘅。For example，我係有個 choice 嘅，我想真係將 form 某一個地方，你即係 drag 放咗落去裏邊，跟住再做個 configuration 已經得㗎啦。舉個例子，每一個 data field 裏邊咧，其實我哋 double click 咗落去之後咧，佢都會有可以俾你將佢哋啲 property 去做翻啲 setting 嘅。咁所以成日都講 configuration base，意思就係話我唔需要特別去寫個 program，我只係需要喺裏邊
將佢規劃翻落去就得㗎啦。譬如你見到呢度，哦，原來呢個 data field 個名係咩名喎？佢 connect 落去個乜嘢個 data item 裏邊，到最後嗰陣時會儲存咗喺個 system 裏邊咧。OK，咁而下邊咧好多時候啲 user 都要㗎啦。一講到就話將 form 咧去做個 appearance 嗰度，哦，可唔可以入到嚟嗰陣時候咧，就根據翻嗰個 user 個 level 啦。可能 Aaron 唔係一個 director 嚟嘅，佢即係個 manager 啫。咁麻煩個 form 裏邊其中某幾個 section 你幫佢 hidden 咗佢啦，如此類推。咁以往呢啲係寫啲 program 落去，寫啲 script 先做得到嘅，但係今時今日就唔使啦，全部 full 個 UI 裏邊咧，我哋 set 咗好去咧，咁就可能做到個效果㗎啦。咁當然啦，呢啲全部都係 web base 嘅東西，所以我哋 existing 裏邊好 popular 就係話咧 CSS 啊、HTML 啊、JavaScript 呢啲咁樣嘅 technology 咧都可以仍然 apply 翻落去。所以今時今日喺嗰個 SharePoint Online 或者 SharePoint 上面 build 嘅 application 咧係方便咗好多，因為大家喺個 rapid developer 已經好容易 get 到個 point，知道係點樣做一啲東西㗎啦。OK，咁呢個部分 validation 其他嘢我唔特別多講住，我想講多少少啦呢一個，因為比較我中意呢個function 喺度嘅，有個 barcode scanning 嘅 function，咁就係攞住手嚟裝置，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啲同事去到某啲地方，可能啲 facility management 啦，基本上我一個嘅 equipment 上面可能已經有 barcode 或者 QR code 㗎啦，俾佢 directly scan 落去。因為 for 啲 mobile user 咧，盡量嗰張 form 要填嘅 data 要越少越好。如果佢能夠 automate 到，佢能夠 capture 到翻嚟，無論影一張相做啲 annotation 又好，或者用個 barcode scanning 咧，你係絕對幫助到個同事去更加係希望能夠有啲有效嘅方法幫佢處理問題，而唔係俾一張 form 擠咗個 mobile device 上面去慢慢填到手都震埋都未咁做得到嗰樣嘢嘅。OK，咁呢個部分咧，分俾大家聽就係都係做到 configuration 啦。咁而另外一樣嘢比較特別少少嘅，呢個就係嗰個 Nintex 嗰個 e-form 咧係好吸引到啲 user 嘅，因為好多時候一張 e-form 咧就唔係一啲 single data field 嘅，好似一張 invoice 咁樣，有個客名，跟住可能下邊就有10個8個唔同嘅 data item 喺度嘅，好多唔同嘅 multiple repeating 嘅 section 嘅。如果我哋用傳統嘅方法啦，可能我要 join 咗幾個唔同嘅 table，然之後搞到好複雜，一定 IT 先幫手。但係今時今日就唔使啦，個 user 可以 directly 咧就係將佢 drag 咗落去一啲我哋叫做 repeating section 裏邊，好似呢個位置，我哋而家畫面見到呢個。當你 drag 咗落去啲 data field 咧，如果有4個 field 話俾佢聽，呢4個 repeating 咧，你將 form render 咗出嚟之後咧，佢就自然然俾你不停咁輸入啲資料㗎啦。咁 at the end 所有啲 information 都係儲存翻喺個 SharePoint Online 上面，係好 secure 嘅。咁呢個咧，我哋見得到呢樣嘢咧，就係一個 desktop 嘅樣嚟嘅。咁但係頭先我講咗就係話，好多 user 都用個 mobile device 嘛。咁你見到右手邊呢度咧，會有一啲嘅唔同嘅 layout 嘅。咁揀完出嚟之後咧，其實已經可以 enable 到喺 multiple 唔同嘅 layout 最 best 嘅 user experience 俾佢填到嗰個咁樣嘅 form 落去㗎啦。OK，咁呢個 smartphone 咧，我哋撳一撳落去咧，睇睇個效果係點樣。你見到最大嘅分別就係 vertically scroll 咗啲 data 落去，就咁簡單㗎啦。OK。咁而另外一樣嘢就係話，當我哋 design 好咗呢隻 form 咧，要做啲咩嘢咧？個 user 佢要 publish 出去。咁你見到個桌面上面咧，呢個位置已經話到俾大家聽啦，有咁多個 layout 喺度，所以 that's why 咧，當你填張 form 嗰陣時，最 best 嘅 experience 啦。但係如果你唔 publish 一啲咁樣嘅 mobile form factor 咧，咁就變咗一個 desktop 嘅 model 裏邊去做咧，咁你就填張 form 填得好辛苦㗎啦。OK，好。咁我哋見得到有啲唔同嘅 layout 啦，咁咧亦都係啦。頭先我講咗啲 validation 或者其他啲嘢，咁以往都係啦。可能個 data field 入到嚟，咁究竟係咪 valid 嘅咧？可能係 within 某個一個數字嘅 range 啊，或者係咪 check 下第二個 data field 係咪available 喺度先填得到咧？咁呢啲點樣做法咧？你見到呢度啦，我個熒光幕上面有個 add rules 呢樣嘢，我揀咗個 rules 落去咧，其實有2種 rules 俾你揀嘅，一個嘅 formatting。舉個例子就係話入到嚟啲 data 可能銀碼大過幾多，就將佢變咗個顏色啊，如此類推啦。第二個係真正做 validation，要 check 翻佢個 value 係咪 valid 嘅。咁呢啲都唔使寫曲啦，因為你眼見到個熒光幕上邊咧，我有個 condition 咧，我哋有個 builder 喺度嘅。咁裏邊有好多唔同嘅 data field 啊，各方面啲 information 咧，你可以攞落去自己 construct 翻出去。咁所以 that's why 亦都係講嗰樣嘢啦，就係啲 user 佢哋有個 proper 嘅 training 之後咧，一張 simple 去到complex 嘅 form 佢哋都有能力去處理嘅。咁at the end 嗰陣時，一陣間我哋講到 workflow 嗰個部分，可能同一啲 system 有關嘅嘢咧，咁個部分先 engage 翻啲 IT 嘅同事，咁就可以 leverage 翻大家嘅 resources 啦。OK，咁亦都係啦，有一個好得意嘅地方就係話，呢啲 form 可能你即刻諗到就係話，咦，如果係咁樣嘅，會唔會我做一張 form 其實1-2個鐘頭做到咧？係絕對可以咁做嘅。咁但係當嗰張 form 做完出嚟之後咧，其實
大部分嘅 look and feel 係差唔多嘅啫。可能第二個部門話：咦，你嗰張 form 嗰個 look and feel 差唔多喎，只不過裏邊啲 data item 有個改變喺度，我可唔可以借你嗰張 form 過嚟用呢？個答案係可以嘅。你見得到個熒光幕上邊呢，有 export 同埋 import 嘅。當 export 咗張 form 出去呢 later on 你可以再 import 翻喺第二個唔同嘅 list 裏邊呢，咁已經做少少嘅修改，再 publish 出嚟呢已經做得到啦。咁所以跟住落去呢，第三、第四張 form 呢，可能講緊係30分鐘已經係完成得到啦。呢個就真真正正能夠 engage 到啲 user，empower 到佢哋自己 manage 到啲咁樣嘅佢哋嘅 expectation 㗎啦。OK，咁呢個就係 Lintex Form 嗰個 design 嗰個環境係咁樣。OK，好簡單。咁而第二樣嘢呢，我就 show 一 show 個 Lintex Workflow 個部分，睇下究竟有啲咩功能上邊嘅嘢幫到大家去 design 嗰個 Workflow 嘅。好啦，我哋都係攞翻 Travel Request 啦，呢個咁樣嘅例子入去裏邊啦。好啦，今次我哋揀呢Lintex Workflow 入到去。好啦，咁入到嚟呢個呢就係 Lintex Form 裏邊我輕輕 show 嘅 design 出嚟啦。其實你見到綠色、紅色呢就 start 同 end 啦。咁 everything in between 呢就係嗰個你好需要做嗰個咁嘅 function 喺度嘅。舉個例子呢，我哋攞翻啲 logic 落去啦。如果話俾我聽，入到嚟嗰陣時候呢，我哋有一個 parallel box， 即係左同右呢兩邊咧，都要係 valid 咗之後咧，先可以繼續 move forward 嘅，或者啲叫 state machine 嘅東西放咗落去，就係話，咦，究竟佢嗰個 outcome 係點咧？可能係頭先我個 trouble request 呢個例子裏邊啦 manager approve 咗之後，所以行翻落去，剩翻幾個 step 去做 reject 咗係點樣咧？或者叫佢 withdrawn 係點樣嘅情況咧 ？resubmit 係點樣咧？林總總我哋好簡單咁 drag and drop 已經係做得到個效果出嚟㗎啦。當然我哋仲有好多 integration 嘅工具喺度嘅。舉個例子 Adobe 嘅，可能有啲 electronic signature 嘅東西啦。或者林總仲有啲 box 啊、DocuSign 啊、Dropbox 啊，呢啲好 popular 嘅 cloud services 同埋一啲 platform 咧，我哋已經 ready 晒啲 connector 喺度㗎啦。咁當然啦 ，Microsoft 裏邊嘅 Dynamic CRM 啊、OneDrive 啊各方面，我哋已經齊晒喺度。所以成個 overall 嘅 solution，當你 design 出嚟，甚至乎係能夠 leverage 翻唔同嘅 cloud services 或者 cloud services 咧，都係簡單，因為已經係 ready 咗好多 functionality 喺度啦。咁而另外一樣嘢啦，想講多少少咧，就係話好多時候我哋而家都用啲 social media 喺度嘅。咁如果傳統嚟講都係啦，有個同事攞咗 approval，然之後適當時候就 copy and paste 擺喺唔同嘅 platform 嘅，有機會出錯嘅。咁但係 Lintex 上邊亦都係標咗好多唔同呢啲咁樣嘅 action 喺度啦。所以 that's why internal 可能有個 approval 嘅 document 俾咗 manager 睇完之後，可能聖誕節之前2個禮拜我要 publishing 咧，全部都係 preset 晒落個 workflow 裏邊。咁呢個林總總呢啲 social media popular 我哋全部喺晒度㗎啦。OK，咁亦都係啦，當呢個 workflow design 咗出嚟之後，亦都可以 export 咗出去。所以 later on 有個 similar 嘅 workflow，可能係3個 level 嘅 approval 或者林總總嗰啲咧，我哋都好容易能夠令到佢哋用得到落去嘅。OK，咁我諗呢個咧就係嗰個 workflow 嗰個 functionality 裏邊咧，俾大家個 idea 係咁樣。咁 in details 裏邊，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冇問題，可以隨時聯絡我哋，我哋可以做一個一個比較comprehensive 嘅 demonstration。所以你裏邊了解到，無論係個 email setting 啊，或者唔同嘅 approval 嘅 process 啊，甚至乎一啲比較係complicated 嘅scenario 裏邊點 build 嘅 solution 咧，我哋都可以再同你哋分享嘅。OK，咁睇我哋講咗啦，咁都想 recap 翻多少少嘢，就係話第一樣嘢就係頭先我講解過個 Lintex Workflow 係好簡單一個 design 啦，俾大家好容易能夠將啲 logic 放咗落嚟之後咧，就令到成個公司裏邊唔同嘅部門裏邊都可以能夠 leverage 到呢樣嘢去用得到個 business process 嘅。咁第二樣就係 Lintex Form 啦，好快速地能夠 build 到一張 e-form 出嚟，俾啲 user 無論係用個手提裝置又好啦，或者係用嗰個 desktop 嘅 environment 裏邊，佢哋都 capture 啲 information 嚟講，放喺個 workflow 或者 directly 就咁用個 form 嘅 data 裏邊去 for 自己嘅 internal 去一啲嘅或者係 personal 嘅 process 都 OK 嘅。咁第三樣就係 Lintex Mobile 啦，攞住個手提裝置之後咧，無論你有冇 internet 嘅 access 裏邊咧，我哋都 allow 你可能夠 capture 到 data。呢個係好大部分嘅 user 佢哋嘅期望嘅 ，anytime anywhere 佢哋 capture 到 information 翻嚟。咁亦都係咧，我哋好多啲唔同嘅 connector 喺度咧，所以 that's why 同 integration 有關，其實就好簡單 ，drag 咗個 icon 落去裏邊做 configuration 咧，已經可以同第啲 cloud services 裏邊做一啲嘅 connection 嘅啦。OK，咁呢個就係頭先我所講啦，我哋 Lintex overall 成個 platform 裏邊有林總唔同嘅 product 喺度，可以 support 到大家。好。咁呢個呢，就係我哋今次啦，好幸運地啦 ，Microsoft 俾一個機會，等我哋有機會同大家有個 interaction 啦，所以我哋都有好多嘅 partner 嘅 solution 已經 pre-build 咗出嚟㗎啦。咁睇我哋一開始講都係啦，除咗個 platform 係好方便快捷去 build 個 solution，啲 user 更加期望一樣嘢就係話係咪有啲 ready 嘅 solution 係即時可以 consume 得到嘅？個答案係，同埋嚟緊個 trend 都會係咁樣。所以你哋 feel free 去上邊可以去 claim 你哋嘅special offer 咧、啲 free offer 啦，甚至乎你有任何需要
想解答或者想查詢咧，都可以揾得翻我哋嘅。咁好多謝大家啦。咁時間我而家交翻俾 Willie 先啊。好多謝 Aaron 佢啱啱嘅 presentation。我哋而家咧就進入去呢個 Q&A 嘅呢個環節啦。好啦，咁大家有問題咧就繼續喺嗰個 Q&A 嗰個 check box 嗰度咧一路打落去，咁我哋一路就會解答你嘅問題噶啦。咁你就可以喺你個畫面嘅左手邊啦，就可以打你嘅問題啦。咁我哋一路解答緊問題嘅時候咧，亦都會將你嘅問題去睇翻嘅。好，再提一提大家一次啦，我哋呢一個嘅 webcast 咧係會錄低佢嘅，咁之後咧我哋就會將呢一個錄影嘅嗰一條嘅 recording link 咧就會 send 翻俾大家，之後可以再聽翻呢一個節目嘅。咁再提一提大家咧，喺你哋個畫面嘅右手邊咧就有一個嘅 offer 嘅。咁如果你哋對頭先聽過嘅呢一個 solution 有任何興趣，有咩問題咧，你都可以去撳入去嗰個 offer 嗰度咧，去睇下詳細嘅資料嘅。好，咁大家咧就可以喺我哋見到有啲問題已經入咗嚟啦，咁大家可以繼續喺你哋左手邊嗰個 Q&A box 嗰度咧，去有啲咩問題就可以打，我哋即時會見得到嘅。咁我見到咧其實會做到。係啦，咁我見到咧，其實大家都喺個畫面都會見到啦。Jerry 咧就問咗一條問題啦，佢就話想，因為頭先聽到Lintex 嘅呢個 solution 啦，咁佢就想再了解多啲喺 Office 365嘅 licensing scheme。OK。係啦，咁呢個其實我都可以解答嘅，係啦。咁因為其實咧係啦，因為呢個問題就係針對 Office 365啦。咁因為其實Office 365我哋本身咧，我哋有唔同嘅 plan。係for唔同嘅客嘅，有我哋會分我哋係中小企啊，或者係一啲大啲嘅企業啊。其實最主要嘅分別就係佢有幾多個人去用呢個 Office 365。咁當然喺個 plan 上邊咧，亦都有一啲唔同嘅 features 啦，有即係你可以幻想成一個簡單版嘅，有啲就係有好多 security features 擺埋落去嘅一個終極版咁啦。咁我哋由我哋叫做嘅business 嘅 plan 去到我哋嘅 enterprise suite， 我哋叫 E1、E3、E5 都有嘅。咁呢個就係喺 Office 365層面上邊一啲嘅 plan 呢啲 licensing scheme 啦。咁個買法都係 subscription 嚟嘅，都係逐個月每一個人咁樣去計錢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嗰個 subscription package 咯。咁 Aaron 係咪喺你哋嗰邊其實可能你哋個 pricing model 都同呢個好吻合嘅咧？其實係啦，其實我哋個 pricing model 嗰個咧同 Office 365都係 similar 嘅，咁嘅做法都係 subscription 嘅形式去做。唯一個唔同嘅地方喺邊度咧？就係話 Office 365係 per user 去計嘅，而我哋就係做 workflow automation，所以我哋淨係計個 workflow 嘅啫。所以無論你公司裏邊有300個或者3000個 user 咧，你個 cost 都係一樣嘅。咁呢個有少少嘅差別喺度嘅。嗯，係啦。咁啊 Jerry 希望解答到你嘅問題啦。咁另外亦都有一個朋友咧 Joanne 咧就問，其實佢可唔可以攞到一個 trial copy 啊？頭先見到你個 demonstration 你 show 咗一啲好容易用就可以標咗一啲嘅 business process， 標咗啲 workflow 出嚟。如果佢哋想試下咁可以點做咧？好簡單嘅啫，你可以能夠 contact 到我哋喺嗰個 page 嗰度咧，你叫做 registration。咁跟住我哋有同事同你安排㗎啦。咁當然咧會同你傾翻就係究竟你嗰個 trial copy 係 for 呢個 Office 365啊，因為 for 翻一般你哋用 SharePoint 嗰個層面去做咧。咁我哋傾完之後就同你安排得到，咁你就可以有30日嗰個 trial 喺度㗎啦。嗯，係啦，冇錯。咁而家都想再提一提咧，喺大家而家見到嘅畫面嘅右手邊咧，就有一個你會見到一個 claim your special offer 嘅呢一個格仔嘅。咁當然你撳咗入去咧，你就可以如果你有興趣真係要去嘗試個 trial 咧，可以喺嗰度填翻啲個人資料，咁跟住咧 Aaron 就會去跟進，去同你睇翻其實嗰個 trial 可以點樣做啦。係。咁或者你而家呢一刻可能你都未係要去真係要去試喎，但係你想攞多啲 information， 想再同 Aaron 再 contact 攞多啲關於相關即係有任何嘅問題攞多啲嘅資料咧，其實都可以喺嗰度留低你嘅聯絡嘅方法、聯絡嘅資料，咁我哋亦都會之後咧會 follow up 翻你個問題嘅。
好，咁跟住再繼續睇下個問題啦。咁跟住咧就好，我出去先。咁陳先生啦，佢就話其實咧頭先講嗰啲嘅你 demonstrate 嘅嗰一啲嘅features 咧，其實係咪一啲我哋叫做 canned solution，即係罐頭嘅嘢啊？定係要做好多 customization 先做到㗎？定係有冇一啲如果佢哋想即刻開始嘗試啦，有冇啲好容易可以 kickstart，有啲即係罐頭嘢已經擺咗喺度，佢哋即刻可以用嘅咧 OK，咁就兩個部分答翻先。本身你頭先睇到我個 demonstration 裏邊咧，我哋一個工具嚟嘅。咁你都見到就係話，如果你當係乜嘢都冇，咁係從 nothing 開始做咧，其實都好短時間可以做得到。咁但係當然亦都係咧，好多企業裏邊就係話，咦，可能我有啲 HR 啊，或者某一啲 application，其實係咪已經我哋有啲 partner 已經係曾經做過嘅咧？係咪可以咁同我哋傾翻？然之後有啲 candidate 嘅 solution 咧，個答案係，因為我哋有千幾個 partner 喺度嘅。咁所以你最容易就係聯絡到我哋，我哋了解到你嘅情況咧，就可以 propose 翻究竟邊個 partner，邊一啲 candidate solution，邊啲可能嘅方法可以幫到大家走嘅。嗯，明白。咁好啦，下一個問題咧就係阿 Steven 啊，咁佢就問其實我哋而家講好多analytics 啊 workflow analytics 啊，咁呢個同我哋喺市場上邊聽嘅大數據 big data 有冇咩關係㗎？其實 OK，咁我諗大數據 big data 呢個時間就大家好 popular，都係講緊嗰樣嘢喺度嘅。咁如果以往嚟講，我哋可能有個 term 叫 BI 啦，business intelligence 啦，most 年我哋都 focus 喺個 internal 嗰個 organisation 裏面做啲 analytics 嘅。但係今時今日多咗好多係 IoT 或者其他唔同嘅 data，甚至乎喺 web 上邊啦。咁所以個數據無論個數量或者大家個 expectation 喺嗰個 analytics 個 response time 每樣嘢都係提高咗好多嘅。咁而我哋而家所講嘅 workflow analytics 咧，你都可以睇翻就係話 big data 其中一個 sector 嚟嘅。咁但係呢個部分咧，仍然係圍繞翻就係話一啲機構裏邊，佢用 workflow 嘅 solution 裏邊係點樣 automate 個 process。當然啦，喺裏邊點樣顯示到出嚟咧？通常啲 management 都會問㗎啦。咦，究竟點解我香港個 office 裏邊我哋去 approve 某一樣嘢用2個鐘頭時間？可能我喺吉隆坡個 office 咧，通常用3日時間喎。咁大家都 automate 咗㗎喎。咁我哋就 show 到呢啲咁嘅 dashboard 出嚟，等佢 understand 原來個 bottleneck 跌咗喺邊一個位，究竟喺嗰個人事嘅安排上面啦，抑或個程序上或者其他問題咧。咁呢個咁樣嘅 view 咧，就會幫助到啲 management understand 到一樣嘢就係有啲乜嘢已經做咗 automation，有啲乜嘢可能會做，甚至乎可能了解到就係點解有啲我哋投放咗幾百萬落去做，但係好似個 impact 唔夠大嘅咧，咁都會經過翻我哋 workflow analytics 裏邊咧，全部啲 data 會好自然地可以 show 到出嚟嘅，已經係。明白，即係其實佢可以一路睇住你，因為所有嘢都擺咗喺個 workflow 度做咗，咁即係之後其實就可以進行一啲所謂嘅一啲分析啦，喺上邊繼續去 improve 成個 process， 令到 productivity 又好，所有嘢都好，都會做得好好多咁樣。好，唔該晒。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個問題，其實都關我就咁睇落去，都關於頭先講 big data 事嘅，就係我哋亦都聽好多咧，就係講 IoT。其實我哋講 IoT，咁呢一個朋友咧，佢就問其實如果想係用 Lintex 去 build 一啲 IoT 嘅 application，可能佢哋自己公司有呢啲咁樣嘅 requirement，其實得唔得嘅咧？係咪愛嚟做呢樣嘢嘅咧？除咗做 workflow 之外 ，OK，咁其實呢個係十分之好嘅問題嚟嘅。咁 mostly 咧，頭先我哋好 understand 喺機構裏邊做 workflow 做 e-form 好 typical 嘅東西。係。咁其實 IoT 嗰個部分咧，大部分我哋個睇法就係點樣咧？就係話其實係一個 data point 嚟嘅。可能有啲 sensor 或者某一樣嘢 capture 到 data，at the end 咧，其實會發生咩事咧？會 trigger 翻一個 process 喺後邊，然之後先能夠處理到成個 application 嘅。咁而我哋 Lintex exactly 就有呢個 service 喺度，所以得翻我哋都有啲 partner 裏邊，佢就係話有可能做啲 mobile application 嘅，有啲 partner 專嚟做啲 IoT application 咧，佢都會 leverage 翻我哋 Lintex 嗰個 workflow solution 喺個 back end 嗰度幫佢 process 呢個部分嘅東西嘅，係可以做得到嘅。即係話其實本身無論係乜嘢 application 都好咧 ，IoT 係其中一樣嘅 application 啦。咁用咗 Lintex 嘅 workflow 就令到成個 process 都容易簡單快，好快咁可以 build 到出嚟啦。除咗 build 到出嚟咧，更加係簡單快捷咁可以修改得到，因為每一日其實都有好多 changes 喺度噶嘛。明白。咁用到個 workflow solution 就能夠 take 到呢個 benefit。明白。咁亦都有朋友嘅問題咧，佢就問。咁如果佢喺而家你好頭先你 demonstrate 咗好容易用啦，幾個 click 就可以已經 build 咗一個 application 出嚟啦。咁但係如果佢真係有一啲嘅 technical 嘅問題嘅時候，其實
可以點做啊？喺呢個層面係邊一個可以幫佢解答到佢嘅問題啊？ 簡單地咧，只要能夠揾得到我咧，我都可以幫佢 organize 咗啲 resources 去做嘅。咁當然咧，我哋本身喺Lintex 有我哋自己嘅 partner 啦，有我哋 technical 嘅 team 喺度啦，咁亦都可以能夠隨時可以回應到佢任何一啲技術上嘅問題嘅。OK， 好。咁我再提一提大家啦，喺大家嘅畫面嘅左手邊咧，其實就有一個 Q&A 嘅一個 chat box 啦。咁大家頭先聽到嘅問題，或者聽到我哋講人哋嘅問題嘅時候，有冇啲令到你諗起有多啲嘢想問咧？其實都可以喺嗰個 Q&A 個 chat box 嗰度咧去打嘅，我哋會即時會見到嘅。咁另外亦都提一提喺畫面嘅右手邊咧，就你會見到有一個咧叫做claim offer 嘅呢一個格啊。咁如果你有任何嘅嘢想之後我哋跟進啦，或者你好想睇完呢個之後即刻想攞一個 trial 去試下嘅話咧，喺嗰度你可以撳入去咧，就留低你嘅 information， 我哋就會去 follow up 噶啦。咁好，我哋再繼續解答問題啦。咁頭先Aaron 你講過咧，就係其實你嗰個workflow 就係即係你個 Lintex 就去 build 呢啲咁樣嘅 application 啦。咁但係有冇一啲係特別係俾某一個industry 或者俾某一個type 嘅人類講？舉個例，可能係 HR 啊，或者係一啲嘅 finance 呢啲咁樣嘅嘢，有冇啲咁樣嘅 apps，定係都係佢哋要自己去砌晒所有嘅嘢出嚟嘅咧 ？OK， 咁呢個就好似頭先有條問題都有啲類似問有冇 candidate solution 嗰個差唔多嘅。咁其實我哋本身都係啦，好多 partner 已經做咗好多 application available 喺度㗎啦。咁所以得翻咧，如果佢係間公司嘅話，咦，我想了解多啲咧，其實聯絡咗我哋會可以能夠同佢安排啲 partner 同佢傾一傾。究竟呢一方面嘅 application 已經 ready， 即刻 show 得到出嚟俾佢睇。咁可能你如果係話發覺呢個 scenario 裏面同佢差唔多喎，可能做咗少部分修改，甚至可以直接可以用得到啲 apps 嘅，係可以咁樣做法嘅。明白。好，咁跟住咧就睇下 Daniel 嘅問題啦。咁佢就話，其實我諗佢可能佢真係佢係 technical 喎。佢話佢想揾緊一個 E-form 嘅 solution。可能你都解釋下乜嘢係 E-form？可能我哋個 audience 未必全部都知。佢話佢有一個 E-form 嘅 solution，咁佢本身都係用緊 Office 365同埋 SharePoint 嘅。咁其實你呢一個 Lintex 嘅係咪一個 right fit 去做咧？咁你可能要解釋少少。OK。係啦 ，SharePoint 啊，E-form 啊咁樣。呢個同一時間解釋幾樣嘢喺度嘅。咁第一樣嘢咧就係 E-form 嗰個就係我哋 electronic forms 啦。咁平時可能有張 paper form 去填，只不過將喺個電子表格喺個 web 上邊去填嘅啫。係。咁當然咧，除咗喺個 web 上邊去填咧，好多時候我哋啲手機咧其實都可以能夠填到張 form 嘅。咁呢個部分就 Lintex 補喺到呢啲嘅呢啲咁嘅facility 出嚟，甚至乎填張 form 嗰陣時，可能冇 internet 嘅情況咧 ，offline 嘅 form 我哋都會 support 到嘅。呢個講緊 E-form 裏邊做一個 data capture 嗰個動作做呢件事先。OK。第二樣嘢講到就係話 SharePoint 同埋 Office 365。咁我哋本身 Lintex 嗰個 product 裏邊都 support 呢兩個 platform 嘅。亦都有啲客戶咧就係話兩個平台都同時間做緊用緊嘅。咁亦都係好方便用到我哋嘅產品可以處理到呢個問題。所以如果係話佢真係想 build 呢個 solution 嘅話咧，冇問題可以同我哋聯絡，我哋會 illustrate 話翻俾佢聽，咦究竟一個 SharePoint 咧 Office 365上邊咧係點樣應用到我哋嘅 E-form solution 嘅？明白。好啦，咁再提一提大家咧，如果有任何嘅問題，可以喺 Q&A chat box 嗰度打俾我哋啦。咁如果想要多啲 information， 再同 Aaron 去再聯絡或者去攞嗰個嘅 trial， 按頭先 Aaron show 咗嗰樣嘢咧，就要撳右手邊嗰個 claim your special offer 嘅嗰一個格仔去留低你嘅 information 啦。咁好，咁我哋繼續睇一啲問題啦。咁我哋有一個 Nicholas， 咁佢就問咧，其實如果佢本身佢有啲 user 有啲 developer， 你喺你哋嗰個公司有冇一啲嘅 training course 或者一啲 cert 嘅 program 俾佢去令到佢變咗一個 master 去行你頭先嗰套嘅 workflow 咧？點樣去 build 嗰套嘢出嚟嘅咧？咁 OK， 咁第一樣嘢咧就本身嘅 Lintex 喺我哋個網上嘅平台上邊咧已經有啲 free 嘅 training。
佢哋可以上去上堂，然之後自己可以考埋試㗎啦，全部都係免費嘅。最緊要就係佢有心機去學嘅啫，呢個其中一樣嘢。亦都係唔係難學嘅嘢嚟嘅，係咪？其實唔難嘅，頭先我做嗰個示範出嚟咧，其實都係比較 common sense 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啲我哋叫做 user level 嘅人咧，其實都係自己都做㗎啦。OK。咁當然啦，同 workflow 有關嗰啲就係比較 technical 少少，因為可能有啲 system 嘅 integration 各方面要做。Other than that 咧，大部分其實一個我哋叫做 power user 咧，佢已經 manipulate 到呢樣嘢。咁呢個係一種方法。咁當然啦，好多時候大家就話我未必有時間自己上網慢慢去睇嗰啲 course material，自己去做嘢喎。有冇啲 training 嘅 partner 喺香港係幫得到手嘅咧？咁我哋都有 partner 喺香港做 training centre 嘅。咁所以得翻呢個其中一個途徑，佢哋都可以上堂去學習翻呢啲技術嘅。咁亦都係啦，我哋都好多啲 partner 咧係 deliver 啲 solution 出嚟。當然佢哋都啲 trainer 可以幫到手啦。所以成個組合裏邊同 training 啊 certification 咧都好完善地可以能夠幫得到佢手嘅。就成個配套已經齊備咗喺度。最緊要係能夠聯絡到我哋就知道點樣同佢安排呢啲。無論係 course 啊、cert 啊或者 partner 都已經齊晒喺度㗎啦。Okay，甚至乎你上網都可以睇到相關嘅資料㗎啦，佢即時可以試玩試用啦，係咪？好，咁跟住咧，其實咧而家我見到嘅咧就係我手頭上最後嘅一個問題啦。咁其實咧佢就問好啦，聽完咗咁多，我哋講咗解答咗咁多問題，咁其實對於可能呢個鄭生佢真係 run 緊自己盤生意嘅呢一樣嘢，點樣真係可以實實在在幫到佢個生意嘅 performance 點樣會好咗咧？頭先我哋聽到就係可能佢會容易啲 build 咗個 workflow 啦，咁實際 imply 落去嘅 business， 實際講實際嘢啦，咁係有啲乜嘢可以帶到俾佢咧？嗱，其實個 business 裏邊，如果一般嘅情況咧，通常都講緊開源節流嘅，係一係就話喺呢個 operation 嗰度咧更加有效。OK， 咁可能要緊三個同事喺度啦，就係做緊10個同事嘅嘢，呢個最理想嘅效果嚟嘅。咁當然啦，因為有嗰啲 system 或者 automation 嘅情況啦，有啲電腦化啦，咁其實呢個可能性會有喺度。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有冇啲辦法能夠 engage 到多啲嘅 audience， 多啲嘅客人知道佢間公司喺度，然之後使到佢嗰個 revenue 去提升咧。咁其實我哋依家好多時候有啲 social media 喺度嘅，啲 social media 我哋往往都係有同事可能就係話好努力咁樣喺唔同嘅平台上邊去 post 一啲 information 啊，又或者有啲 response 翻到嚟嘅嗰陣時候咧，佢自己要 manual 地去解答啊各方面嘅東西。咁其實我哋 workflow automation 裏邊可以有晒呢啲配套喺度。無論你話我原來係有一個 message 咧，可能喺聖誕節之前2個禮拜我要 publish 落去某一啲 social media 裏邊嘅喎。咁可唔可以就我做到個 automation 咧？個答案係可以咁樣做嘅。咁當然咧，亦都喺唔同嘅平台裏邊可以收集翻啲資料翻嚟啦。咁所以個過程裏邊係更加有效，最短嘅時間裏邊已經同嗰個客人有一個 engagement 嗰個機會喺度，咁去做個生意嘅機會咧就會提升咗好多啦。咁呢啲都係一個小部分咧，能夠幫助到去 improve 咗個 performance 呢個部分嘅。明白。咁即係其實基本上係，我就咁聽咧，其實就係諗落去可以係好 creative 嘅，你諗到嘅嘢其實都可以做到㗎啦，只不過其實 Lintex 就俾咗一個平台你，好容易咁樣去 implement 到成件事咯，係咪可以咁樣理解？係啦。以往嚟講可能用1-2個月時間，依家講緊1-2日時間已經有機會做到呢一件事。明白，呢個亦都係我啱啱好想問嘅一樣嘢，可唔可以舉一啲例子俾我哋而家喺度嘅聽眾？其實通常我哋話做一個咁樣嘅 workflow 嘅 project， 我哋講緊嘅係要幾多嘅時間？因為等佢哋有個概念，其實係咪好複雜嘅嘢啊？我幾時可以起到貨啊？即係比起佢哋而家做緊嘅嘢，其實係咪可以慳到好多嘅時間咧？咁好啦，咁我哋假設依家用我哋通常係有啲技術嘅層面去睇嗰件事啦。係。以往嚟講，可能做一個 project 裏邊，香港1個月時間嘅。OK。咁但係當你用咗 Lintex 呢個 solution 嗰陣時咧，真正要做頭先我哋 build application 咧，可能講緊5日嘅時間。係。咁剩翻落嚟嘅時間會做啲乜嘢咧？當然啦，因為嗰個 technical 嘅同事會同個客戶去溝通啊，慢慢去修改翻嗰個 requirement 或 fine tune 啊各方面啲嘢。咁嗰啲咧就用咗大概10日到嘅時間嘅。明白。咁所以 normally 咧，其實成件事裏邊咧，真正 build 個 solution 就係用幾日時間，好短係，就唔係幾個月時間去 build。咁呢個就係最有效率嘅方法。咁同埋其實即係話可以將啲時間再花喺一啲有用嘅 discussion 入邊咯，去攞清楚個 user requirement， 傾清楚又點樣可以真係 streamline 成個 process，
rather 定係 spend 時間去淨係標嗰樣嘢啦，係咪？冇錯啦，同埋傾嘅過程裏邊咧，因為頭先你睇到啲界面嗰啲咧，啲 user 都好容易去理解到，咦究竟嗰張 form 就或者個 workflow 裏邊嗰啲 step by step 係做啲咩嘢嘅。咁嗰個 turnaround time 以往嚟講就好長嘅，因為咧同人哋講完之後，嗰個 designer 咧就要通常咧就會同嗰個 technical 同事慢慢傾，傾完之後佢寫咗 program 翻轉頭又發覺咦溝通有問題又搞錯咗喎，咁所以成日 back and forth 做好多嘢嘅。咁但係用咗呢啲比較 visualize 嘅 tools 咧，成件事一個時間就縮短咗好多嘅。明白。好，咁因為其實我見到咧，我哋有朋友咧啱啱就即係 join 咗我哋呢個 section 啦。咁唔擔心嘅，因為我哋成個 section 咧其實已經錄低咗㗎啦，包括而家呢個 Q&A 嘅 section 嘅。咁所以佢之後咧可以我哋會 send 翻嗰條recording link 俾佢啦，咁佢哋會可以睇到啦。咁如果而家有咩問題，繼續可以喺你哋畫面嘅左手邊嘅 Q&A 嗰個 box 嗰度打啦。如果有啲乜嘢想我哋再 follow up，想試下 Aaron 呢一套 solution 嘅一個 trial， 可以喺右手邊呢個 claim your special offer 嗰度撳入去，填低啲個人資料，或者而家呢一刻未必要想做 trial 住嘅，想攞多啲 information 嘅啫，想我哋再聯絡你有一啲嘅 follow up discussion 嘅，亦都係可以喺嗰度留低啲 contact information， 我哋就會再 line up 一啲我哋叫 follow up 嘅會啦，一啲 meetings 啦咁好咁。我最後亦都我有一個問題嘅我自己，聽到落去我自己都好有興趣。咁可唔可以講一啲例子？即係可能你未必可以講到個客個名啦，但係有啲好你覺得哇好嘅例子，真係幫到個客 improve 到佢。可能你可以 name 埋個，如果可以嘅話 name 埋佢個名啦。我唔知有冇一啲咁樣嘅 reference 你可以俾到我哋大家去睇下，其實喂人哋係利用緊呢套 solution 做緊啲乜嘢嘅咧？有冇啲嘢我哋可以去參考？其實咦喺我哋自己公司都用得着嘅喎，咁樣。OK，咁我諗舉兩個例子咧，一個就係喺一啲零售店鋪嗰度嘅。係。咁喺嗰個位裏邊咧，好多時候就話，咦我哋想其實知道咧，啲客戶入嚟買完嘢之後咧，可唔可以俾啲 feedback 我哋？可能究竟我哋公司嗰個擺設啊，或者銷售啲產品啊，有冇咩意見咧？咁以往嚟講，可能我攞住一張 paper form，然之後問佢俾啲資料，俾啲意見落去填啲資料嘅。咁但係依家好多時候就唔使啦。如果用咗我哋 Lintex 嘅 solution 裏面有個客咧就話做咗張 mobile form，所以行到埋個客嗰度傾兩句偈咧，同佢影張相，然之後撳少少資料咧，咁有啲 information 就 get 得翻晒嚟個 CRM 後邊，咁跟住後邊啲同事就可以 follow 翻㗎啦。呢個其中一個例子。而另外一個例子就係做啲 S&B 嘅飲食嗰邊嘅，因為你知道如果係做飲食，好多時候都講到就係話可能有啲啲食物啊各方面佢哋要求都好高噶嘛，甚至乎啲雪櫃啲溫度每樣嘢其實係啲不斷咁有個 quality assurance 喺度噶嘛。咁嗰啲亦都係用咗我哋個 solution 裏邊咧，好有效攞住啲 mobile device，加埋一啲 IoT 嘅 device 裏邊咧，會 get back 晒所有啲 information 翻嚟。當有事發生嗰陣時咧，相關嘅同事哋最短時間裏邊去 fix 嗰個問題嘅。咁呢個係第二樣嘢，而第三樣嘢比較 generic 一啲嘅，成日都講緊有好多公司有幾千嘅甚至幾萬員工咧，其實 HR 做得最辛苦係乜嘢咧？就係話每個月嚟講，可能都有唔同嘅員工去攞咗啲病假，加埋其他啲東西咧，去到臨尾個禮拜係完全做唔切嗰啲嘢。係。咁嗰個係點咧？有一間公司佢就係話，咁不如係啦，我哋喺每間店鋪嗰度咧，俾個 supervisor。攞住咗個手機，咁到時如果有個同事攞到行到埋嚟嗰時話，我有張 slip 啊，啲 form 要填啊，各方面咧，佢就會真係影低咗張病假紙，然之後嗰個過程每一日咧，其實啲 information 就上翻晒嗰間公司後面個 SharePoint online 上邊，咁啲同事可以即刻 preview 咗，然之後處理咗大部分嘅問題㗎啦。咁呢啲都有啲例子裏邊咧，就見到裏邊嗰個 operation 會係有個改善嘅地方喺度。係，其實係一啲好實在，其實又好簡單、好實在嘅例子。係。冇呢啲 solution 咧，其實就可能你喺 offline 要做好多嘅嘢，令到成件事複雜咗好多嘅。冇錯，依家就好方便。其實本身嗰個 process 係可以好簡單嘅，咁而家用咗呢個 solution 就好容易，無論係佢用手機都可以，係咪？係因為你哋係有唔同嘅 form factor for 唔同嘅OS 嘅 device 係咪啊？冇錯啦，咁同埋一樣嘢我補充多一句咧，就係話好多時候一講到手機程式，大家都會諗啦，係咪要拎個 investment 出嚟去做一個 application 咧？咁如果過往呢幾年好多時候都做呢啲 application 嘅，但係 Lintex 呢個 solution 咧，基本上就免除咗呢樣嘢，因為 exactly 我哋已經有個 mobile apps 咧，俾大家直接可以用得到佢，就唔需要花大量嘅金錢去做好多唔同嘅 application 出嚟嘅。明白。好，最後啦，Aaron 你有冇咩補充 wrap up 等我哋啲聽眾可以好容易記得今日我哋所講嘅呢個 topic。OK， 咁我哋第一樣嘢我想要大家去留意咧，就係喺你右手邊嘅 claim your special offer 咧，麻煩大家如果真係有興趣嘅，
想試嘅，或者想我哋之後聯絡你嘅，攞多啲 information 嘅，喺嗰度撳入去填低個人資料，咁 Okay. 我哋就會跟進啦。除咗呢樣，你有咩？OK，我諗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大家都知道個時代真係改變咗㗎啦。我哋一定有個嶄新嘅方法裏邊，最短時間幫助到我哋能夠做到一啲好有效嘅 IT 嘅 solution 出嚟，而使到啲 user 能夠做到佢應該要做嘅工作，令到成間公司嚟講 get 到 maximize 所有嘅 benefits 嘅。咁 Lintex 呢個 solution exactly 就符標到咁多嘅 requirement 喺度。所以如果你係話，我想係做多少少嘢，而令到間公司成個 overall 嚟講，甚至乎啲同事每人嘅工作嚟講係方便快捷好多咧，你聯絡到我哋自然能夠 proposal 話俾你聽，有邊個方向你哋可以去跟進落去嘅啦。Okay? 好，咁今日多謝晒 Lintex 嘅 Aaron 嚟同我哋分享咗你嘅 solution， 亦都多謝咁多位join 我哋呢個 webinar。OK，唔該晒 Willie，唔該晒咁多位。拜拜。